成日有人問蔡醫生，我牙肉出血，可唔可以箍牙？今日咧，我同大家講下牙周病同矯牙個關係。首先咧，要同大家講下呢個問題：牙周病可以箍牙，好冇箍牙？答案咧係可以嘅，但首先咧要處理好呢牙周問題。如果你牙周病未控制好嘅話咧，就唔可以箍牙。如果牙周病未控制好就箍牙咧，就會有好大嘅風險。牙齒移位過快，牙槽骨個吸收咧佢會加劇，然之後咧嗰個牙肉咧萎縮會更加嚴重，嗰個牙咧倒出嚟你個倒鈎咧會更加大，牙齒可能會變得更加嘅鬆咁樣嘅。經過我20幾年嘅矯正，見咗好多咁樣嘅情況，所以咧矯正個安全永遠係第一位。正確嘅方式咧係先要做牙周治療，洗牙個牙根個骨齒啊，然之後咧牙周穩定後，就牙周病穩定後3到6個月之後咧，再開始嚟矯正呢個牙齒個開始呢個療程嚟方式嚟箍牙。經過我幾千個病例咁樣嚟箍過，如果你本身就係有牙周病嘅，你首先咧就要記住，箍牙前一定要做牙周檢查。箍牙期間咧一定要好勤力咁樣去清潔牙齒，仲要最好就攞嗰啲沖牙器，見係就係沖牙器，用牙罅刷咁樣嚟刷嗰啲牙罅，刷得好乾淨嘅。定期復診，監督牙周病嘅狀況。只要你同醫生配合得好，牙周病個患者嚟一樣係可以箍牙嘅，一樣係可以有一排好靚嘅牙齒。